關心城市，愛上藝術。逢星期日晚7至8，陳美詩、黎嘉欣，閱讀城市。閱讀城市嘅夜晚又嚟啦，陳美詩。係啦，我哋咧從唔同嘅方法去閱讀城市咧，都閱讀咗好耐。但係城市實在太多變化同埋太多新嘢啦，所以我哋 keep 住係咁閱讀㗎。係啊，同埋閱讀嘅方法啦。我記得之前幾個禮拜，我哋有時即係喺我哋嘅傾偈嘅環節咧，都成日講下外國咧都諗咗好多方法，譬如一啲新嘅方法推廣書本啦，或者啲書本嘅轉型啦，又或者網上點樣可以有一啲新嘅互動嘅方法係睇書嘅一啲變種啦，我咁樣形容佢。的確呢個生活習慣上嘅改變啦，我哋而家可能好多人都係除咗你真係會攞本書坐喺度睇之外，更多嘅反而可能係拎住個手機啊，咁啊碌緊好多嘅網站。以前呢都仲話可能大家係睇緊一啲雜誌網站啊，或者啲報章嘅網站啊，而家又再演變到咧，我見幾多朋友咧，佢哋話翻俾我聽咧，佢哋點樣能知天下事咧？完全連網站都未必去，就係靠 Facebook 咯。係啊，咁可能因為好多人 share 唔同嘅嘢，share 啲相啊咁樣，其實佢唔撳入去都得噶嘛，佢淨係睇到張圖影啦，係啊，已經知道晒啲嘢。咁但係咁你又演變成，咦？咁可能我哋好多嘅一啲無論係資訊啦、消息啦、生活嘅一啲平時睇嘅嘢嘅來源就好單一，睇晒呢一個途徑度埋晒一齊咁樣。係啊，因為你一路碌嘅時候係10萬樣嘢一齊會出現㗎嘛。係啊。咁但係呢一個平台咧，又慢慢玩咗一啲新方法出嚟，就係原來有啲朋友咧，既然咁多人都用呢啲社交網站，我又會唔會喺呢個社交網站嘗試做一啲內容俾大家睇，等大家咪好似碌下碌下嘅時候睇到我呢啲嘢咯。我覺得呢一個原來係幾新嘅一個概念嚟。係啊，咁我有個朋友咧，佢就學陶瓷同埋插花咁樣咧，咁佢就成日咧將啲相設計到好靚，即係佢嗰啲產品啊、作品啊，即係自己整咗個作品先。係啦，佢自己影咗張靚相，然之後又配啲字落去咁樣咧，就會成日咧會喺社交網度見到佢彈出嚟。但係佢又唔係推銷產品咯，佢又唔係想賣佢嗰啲作品，又唔係擺手作市集噶，咁你就覺得好得意。不過咧，有時嗰張相咁靚咧，嗰日見到一朵靚花或者一盆靚花，都會覺得好開心啊！又或者如果你想 send 俾朋友啊，譬如祝人生日快樂啊，或者叫人你會用佢嗰啲 Happy Weekend 咁樣，咁都可以即係 download 佢張相噶嘛。咁你又可以即係其實係鳴謝翻佢，因為佢自己設計晒嗰啲語句落去，同埋有埋佢嗰個Facebook 嘅專頁個名噶啦嘛。咁人哋又可以繼續揾到佢，都幾好啊！但係佢又即係個純粹分享就係一張靚嘅圖咯，可唔可以咁講？係啊。最近呢，我都見到呢一位嘅朋友，以前我同你即係曾經喺節目裏面同佢傾過偈啦。佢本身因為佢係攝影師嚟嘅，所以佢有好多靚圖，有時喺佢嘅 Facebook 都會見到。但我最近見到咧，佢變成一件事，就係有個專頁裏面成日去分享佢嘅圖。咁啊，不如今日直接同佢傾下偈，點解會有個咁嘅概念，利用翻社交網站嘅平台做緊啲乜嘢咧？究竟咁就歡迎晒 Galen 先。謝建華 ，Hello 你好。Hello 你哋好，大家好。你而家有個專頁叫 Amazing a Day 係啊，冇錯。我成日見到就係哇，好多好靚嘅無論係風景相又有啦，影一啲比較靜態嘅物件嘅相又有啦。其實有時係哇，嗰日好繁忙或者搭緊車，我哋有個習慣都會碌下手機咁樣咧。有一陣間，可能5秒10秒，哇！嗰種心曠神怡嘅感覺嘅喎，真係。講下點解你會有個咁嘅概念先啦。其實呢個概念都諗咗好耐㗎啦。不過咧，近呢幾個月，舊年中啦，我先至開始有時間去好好去經營同實行佢。咁咧，其實好簡單，建基於我哋好似而家喺城市生活裏邊咧，大家都好忙咁樣啊，好似冇乜嘢喘息嘅空間啊。包括我自己在內，雖然我自己都係做藝術創作嘅工作，但係其實應該多啲閒情㗎嘛。係啊，但係其實望起上嚟都好灼㗎。係。當我最覺得哇，即係唞唔到氣嘅時候咧，其實我好想反而調翻轉頭，就係好想去揾翻啲好易唞氣嘅空間，好似好多年之前咧，我自己畫畫或者影相嘅時候咧，嗰種心情嘅狀態，其實係好舒服嘅。咁但係而家咧工作忙嘅話咧，其實咧要揾出呢啲空間咧，的確唔係容易。咁咧，但係近月咧，我開始去實行咗呢一個 Facebook 嘅 page 之後咧，我發覺係可以咧揾到呢啲空間得之餘咧，我仲可以將呢啲空間咧分享俾其他人嘅。係，我好中意咧，譬如舉例其中一張啦，咁你嗰個字上喺嗰個圖上面就擠咗一啲字設計咗落去啦，就影住一片樹葉啦，咁就寫住微雨中濕潤的地上有塊整齊的葉子咁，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又唔使話真係要特別好感性，但係咧配咗落去之後咧，就係好清泉嘅感覺咁樣咯。係啊，其實我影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張相咧係真係喺啱啱落完之後出咗個太陽咧，射住個地下。係啊，但係我影嘅地方咧，其實係一啲係
舊區嚟嘅，係其實周圍都係 building 嘅。咁哦但係嗰一忽咧，嗰一忽草地係特別，啲陽光啱啱喺4點零鐘度咧，有個西斜落去咧，係橙橙地，哇！嗰一刻真係金黃嘅感覺，係咯，真係好美味又唔覺得係一個繁忙城市入邊嘅其中一個完全唔覺。景象但係其實周圍係好多人嘅，隔離行緊好多人嘅。哦但係影咗呢張相之後，我都覺得哇，原來真係好得意嘅。睇咗之後，我自己都舒服晒。睇完之後。其實係真嘅閱讀城市咯，呢個係咯，真係真係用嗱呢個當然用攝影師嘅眼嘅角度去睇，即係你係特別容易揾到嘅一咧。啲小小嘅片段，或者你用翻 moment 呢個字嚟形容就係，咦將呢一刻點樣可以你影完，然後再配埋，然後 share 俾大家睇啦。咁而家一個好重要嘅媒介就係，所以你會用 Facebook 咯。冇錯啊，因為 Facebook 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嘅 social media 咧，其實咧都係藉住一個平台咧，俾我哋可以好直接咁分享一啲即係聲音啊、影片啊、照片啊、文字等等呢一啲咁嘅信息嘅。其實即係比我哋以前咧面對面交往或者電話交往咧更加進化，亦都更加快速。咁其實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好玩嘅一個事情嚟㗎，我覺得。反而如果譬如話而家咧有晒呢啲咁嘅 social media 咧，我去做呢一個概念咧就啱晒啦。容易啲傳得遠啲啊！係咪好快就好多朋友會留意到咁樣咧？會㗎，咁其實佢哋不特止留意，仲會有啲係即係佢會即係 like 啊，或者係佢會share 啊。會唔會有人話要參加咧？喂，你個專業可唔可以俾埋嗰個密碼我咧？我都犀利，我又中意影呢啲相啊！咁樣會㗎，其實希望日後咧就係話我將會發展咗一個 website 一個 .com 咧。其實我希望咧將來我會間一個 column 咧去同唔同嘅人咧去再即係互動嘅，咁可以公開俾佢哋玩下都得㗎。但係呢個概念咧又有啲唔同咯，因為嗱，我哋而家應用緊社交平台，可能好多嘅做生意嘅朋友，或者你當我哋節目，其實我哋閱讀城市都有個專業㗎，咁可能都係一啲資訊比較重嘅，即係今晚究竟會訪問啲乜嘢朋友啊？佢帶咗一啲嘢嚟，我哋影咗張相俾大家睇，諸如此類咁樣啦。但係你嗰種玩法咧，聽落就係你又想再有啲人嚟同你互動，有啲 column 咁樣，即係如果你話報紙雜誌就係以前睇專欄咁樣啦。但係佢係一個社交網站嚟㗎嘛，咁成件事你又再將佢扭咗一個進化出嚟㗎喎。其實我都唔知係咪扭咗佢進化嘅，即係因為我直線咁去思考咧，就已經係即係諗到係咁樣做㗎啦。因為我覺得其實喺 Facebook 裏邊，我自己嘅朋友網絡裏邊咧，其實佢哋都好多唔同嘅諗頭嘅。咁即係當然有好大部分嘅佢哋擺一啲今晚食乜餸嘅照片喺裏邊，就特別多啦，係啊，好多。咁亦都有好多花嘅照片啊，或者喺佢飲咖啡嗰啲都好多，飲咖啡又好多，或者佢哋遇到嗰日好激氣嘅事，咁佢哋又會擺上去，或者好開心、好得意嘅遇到嘅有某啲人咧，佢哋會擺一啲咁嘅 message 喺上邊，咁其實好得意嘅，其實玩乜都得嘅，咁。我自己覺得就話 Facebook 你唔一定係限住話你要擺啲乜嘢嘢嘅，其實好似隨心而發一樣，好似我啲朋友擺嘢咁，其實佢哋係所謂咁講冇乜章法嘅，乜都得嘅。其實佢哋都自己好多 column，咁所以佢哋擺嘅嘢裏邊就即係佢哋生活化好多嘅。咁而我自己咧就會係跟進咗好多唔同嘅特定嘅主題嘅 column 喺裏邊再持續發展嘅。係咁其實會唔會咧？你啲朋友係比較設計同藝術界會多啲咧？佢哋嗰種多元化或者視覺上都吸引啲嘅。通常你見到佢哋擺嘅嘢會㗎，因為譬如話創作或者藝術界嘅朋友咧，佢哋通常嚟講咧嗰個對生活嘅感受啊，或者個表達嗰種信息嘅習慣咧，佢哋係會比較即係會重視多啲嘅。咁所以佢哋表達嘢嘅時候咧，佢哋係好導肉嘅，講得好導嘅，即係佢哋唔會話兜兜轉轉嗰種嘅。咁所以即係其實你睇嘅時候咧，你會容易明白，容易理解咁。某程度上會產生咗共鳴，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呢個好似我哋以前就係可能要通過一啲真係去睇，譬如展覽或者吉蘭開展覽，我想展，咁我哋就會睇到你嘅作品。但係而家就去到一個地步，可能就係，呢個係一個微型，你可以話一個小型啲，但係其實佢係放大咗好大嘅空間。係啦，展覽咁跟住就睇到好多你好即時擺出嚟嘅嘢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咧，頭先美斯講起咧，同你身邊嘅朋友圈係有關嘅。咁所以如果我身邊冇乜呢啲咁樣嘅藝術家朋友或者設計嘅朋友咧，就要去多啲啦。係啊，反而咪可以令到我個 wall 上面，即係個 Facebook 個 wall 啦，大家講彈出嚟嘅嘢就會唔同啲咯。係啊，咁啊提多大家一次呢個叫 Amazing Day 啊，大家可以而家先入去呢個 Facebook 睇睇先。係，我哋休息一陣，轉頭同嘉倫繼續再傾啊。閱讀城市，陳美斯、黎嘉欣。
關心城市，愛上藝術。陳美詩、黎嘉欣，閱讀城市。今晚嘅閱讀城市呢，我哋就揾咗一位呢，以前認識佢就會同佢講攝影啦，講佢嘅相展啦，就係 Galen 喺度啦。但係而家呢，佢有個專業嘅身份呢，就係 Amazing a Day 呢一個喺 Facebook 嘅專業嚟嘅。我記得我嗰次約 Galen 嘅時候，我問佢呢：咁點樣叫你呢？係呢個專業嘅創辦人啦、負責人定係點樣？佢用咗一個字㗎，美詩版主唔係啊，佢話佢係節目主持人啊。哦，點解咧？即係咪你仲有好多嘢未發展嘅？係啊，即係阿 Joanne 同埋阿 Felix 啊，我要撈過界啊！我哋唔夠你嚟，我哋唔夠你嚟啊！係啊，咁我覺得好得意㗎。其實譬如話咧，其中一個 column 就話係 good moment。咁其實我會約啲嘉賓同埋啲朋友咧去對話，去做一個心情嘅對話咧，去做一個咁嘅清談嘅訪問記錄㗎。咁其實我諗翻起咧，好多年前咧，我細路仔嗰陣咧，我好中意咧喺電視機同埋電台裏邊咧睇同埋聽嗰啲清談節目嘅，特別中意嘅。我唔知點解會咁着迷嘅，但係我其實裏邊嘉賓裏邊講嗰啲嘢咧，我細路仔嘅時候未必一定話真係好有同感，係未必聽得明咁多啊。係啊，但係嗰個過程我好 enjoy 嘅。咁其實呢個可能係我細個嘅一個情意結咧。咁到我而家大個咗啦，仲要好似大人嚟㗎啦。咁但係我諗翻起上嚟，其實而家 Facebook 同埋我而家我想做清談節目嘅一個主持人咧，其實係可以配合得到嘅。咁我而家就實行佢咯。即係你實現咗呢個攝影師嘅夢想之後，突然間再有另一個掩藏咗、收起咗嘅夢想又彈出嚟。但係其實呢個清談嘅過程裏邊，我都揸住相機嘅，我都一樣可以表演我攝影。其實佢又做埋雜誌咁樣，我覺得，即係因為你嗰個訪談咧都有翻咁上下長度噶嘛，即係唔係平時 Facebook 得一兩段仔。係啦，咁你其實就專訪咗嗰個人，但係亦都影咗好多好特別嘅相啦。咁你嘅角度即係同一般嘅攝影記者唔同啊，因為佢哋可能係即時啲，同埋係要快速啲咁嘅節奏去工作。但係你就好似好有閒情咧，捕捉唔同嘅角度啊，或者背景啊，去影一個人咁樣。其實好多謝我啲朋友啦，因為佢哋都嘥咗好多時間咧喺我同佢嘅對話，俾你訪問，同埋俾我影。咁影嘅時候，其實佢哋都要好有耐心咧去擺，即係做好多嘅神情啊，或者投入喺裏邊嘅過程裏邊咧，先可以做到呢啲氣質啊，俾我去拍攝嘅。咁其實佢哋都即係好用心機，咁我都好多謝佢哋嘅，要喺度。咁同埋喺個訪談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哋分享咗好多佢哋自己好私人嘅一啲信息。咁雖然佢哋我訪問過嘅裏邊咧，有幾位都係 artist， 咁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嘅展覽啊，或者作品啊，或者訪問啊，咁俾媒體去訪問過嘅。但係咧，佢對住我咧，佢就會講一啲咧同大家認識開嘅佢唔同嘅嘢，係鮮為人知嘅。係啊，因為其實本身藝術家嘅訪問就已經好難睇到嘅，即係唔係咁常。就算有陣時啲雜誌會訪問佢，佢都唔會期都係訪問藝術家噶嘛。即係佢有好多人物專訪嘅題材噶嘛。咁但係如果訪問藝術家，你又咁熟悉佢哋咧，有啲特別啲嘅角度睇咧，咁會好睇好多喎。係啊，我之前咧，我約佢哋訪問嗰陣時咧，我通常都會同佢哋傾半個鐘頭電話。咁我就會話俾佢哋知道咧，嗱，雖然咧我都係 artist，咁你又係 artist，咁但係咧我就今次咧特別啲，我就講一啲生活化嘅嘢，你可以咧唔使一定要講藝術，唔使一定要講你做嘢嘅嘢嘅，咁你可以盡情啲講你自己想講嘅嘢都得嘅。咁咧佢哋就好多嘢諗啦，佢哋跟住咧就會咧同我分享啲咩嘢咧，就譬如話分享咗一啲佢哋以前係讀書嘅時候嘅嘢啦，嗰啲曳嘢啊，或者乖嘅嘢啦，或者佢哋點解咧會同而家嘅工作或者同而家嘅取向咧係有關係嘅嘢咧，同佢成長有咩關係咧？咁佢講翻佢成長裏邊某一啲經歷，咁其實好好聽㗎，我覺得。係一啲好深度嘅訪談，即係 even 我哋自己做電台節目，我都承認唔係一定咁容易有呢啲空間做呢啲事嘅。係啊，同埋就算有時間，我同佢唔熟咧，即係都係只可以訪問盡我哋能力，係問到多啲嘢出嚟咁樣啊嘛。係啊，所以真係都係要多謝佢哋嘥好多時間咧，因為我記得咧每一個訪問咧平均嚟講咧，我同佢起碼都傾2-3個鐘以上。哇！其實佢哋會唔會好驚訝咧？究竟你係咪轉咗行咧？你係咪就自己搞緊？佢哋又冇問我喎，個個都好支持我，又冇問我。咁好嘅，我想話佢哋會話不如出嚟食餐飯算啦。點解傾完偈要寫低同要影相
相咧？咁樣我都唔會嘅，我唔會揸住啲筆同佢傾偈，我都係擺個錄音機喺佢面前咧，喺度即係同佢一路飲住咖啡咧，一路同佢傾偈。其實佢哋好快就已經忘記咗個錄音機㗎，已經唔係當訪問，真係當敘舊咁㗎啦，好似同我飲緊咖啡咁啊。其實成件事係好 natural 嘅。但係你翻到去就唔 natural，你錄咗3個鐘頭，寫咗好大段字，要翻去聽翻好多嘢。呢個都係咧成個過程裏邊咧較為沉重嘅一件事，對於一個攝影師嚟講啊。有冇少少後悔啊？開咗呢個頭都唔係㗎，其實一開咗呢個頭，但係我聽佢哋嘅錄音嘅時候咧，我翻即係屋企，我對住個電腦一路聽住佢哋講個錄音嘅時候咧，我一路寫嘅時候咧，其實我回憶翻佢哋講嘢嘅畫面咧，其實係好有畫面同埋好 enjoy，同埋我好即係吸收到佢哋想講嘅信息咧。即係其實有感動嘅感覺嘅，即係我一個人夜晚黑喺度一路打住嗰個文章嘅時候，係好感動嘅嗰個感覺。所以叫做 a good moment 啦，係啊，真係一個 good moment 嚟嘅。其實對嘉賓嚟講咧，佢都係講翻佢自己成長嘅一啲 good moment。咁其實即係好值得同人哋去分享嘅，咁或者分擔啦。你又唔係真係做雜誌冇壓力嘅，最多咪真係得閒先寫一篇，得閒先約一個咁樣。都唔係㗎，而家我即係我俾咗一個格式俾自己㗎，我平均每一個月都最少出一篇嘅，喺個 A Good Moment 呢個訪問裏邊，又要控制住自己，要係幾時出咩環節。藝術家要自律㗎嘛。但係 Galen， 你而家真係會當佢係一個我嘅新嘅大計劃咁做啊，定係點樣呢？因為聽落咧，其實 heavy 㗎喎，你又要約人做訪問啦，又要影相啦，跟住翻屋企自己要寫，其實咪等於我哋真係做緊雜誌記者嗰啲朋友做緊嘅生活。但係一個人做成本雜誌喎。但係其實你有其他工作㗎嘛。其實咧，因為我真係好想做嘅，我真係諗咗好耐嘅，係啊。咁我最近呢一年咧好少少，因為舊年都展覽太多啊，今年就好少少。咁我真係好想實行，即係嗰動力好緊要嘅。其實我自己都希望間一個 a good moment 俾我自己，即係俾我自己去 enjoy 嗰個過程。其實我平時咧約啲朋友去食飯咁咧，雖然我講嘢都不停咁講，但係我自己聽嘢嚟講咧，我都好注重去聽我朋友去講佢自己嘅一啲嘅見解或者感覺嘅一啲嘢嘅。咁其實嗰個過程其實係簡單去講叫溝通，但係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呢啲時刻嘅。咁其實好正嘅。咁所以其實我而家都係做翻即係嗰啲嘢啫嘛。只不過我開咗個錄音機，同埋將嗰個過程裏邊咧，我記錄咗，用文字記錄咗個過程咁解嘅啫。一樣嘅就係對我嚟講冇乜太大分別。咁我哋係鼓勵下啲聽眾，如果你都好似 Galen 咁，平時同人哋食飯，除咗自己中意講嘢，都好中意聽人講嘢嘅話咧，你又思考下，你會唔會自己又做啲嘢咧？出嚟係啦，會唔會有啲感受咧？會點樣表達出嚟咧？唔一定要好似 Galen 咁寫一篇訪談嘅，即係可以用第二個模式表達嘅。不過都幾好玩咯，我覺得。我都係生活上揾翻樂趣咯，呢樣嘢其實係即係雖然聽起上嚟，可能我哋覺得哇你搞咁多嘢，自己有其他嘢忙緊嘅時候，但係原來係 enjoy 嘅，即係我哋自己聽 Galen 講就係佢唔覺得呢啲係苦差嘅時候，反而開咗一個空間俾自己去休息啊、享受啊，呢個係好緊要，平衡翻平時自己做緊嘅嘢咯。反而係我都認識好多設計同埋攝影啊，即係啲藝術人咧，咁你覺得佢哋喺視覺上面叻啲啊嘛，即係可能影相會叻啲，好似 Galen 咁。但係原來寫字都唔錯㗎，可能係因為個心情啊或者狀態啊，即係同一般嘅人係唔同嘅，係咪咧？係啊，因為文字同埋影像咧，其實即係攝影嚟講，而家好多時我哋稱呼叫影像啦嚇。咁我覺得其實係兩種不同嘅媒介，但係其實兩種媒介咧都可以有佢共通性，就係圖像我哋可以好快、好直覺咁樣去了解咗圖像裏邊嘅表面啊，同埋佢裏邊嘅信息。但係文字咧要花少少時間睇，但係其實文字咧可以講得咧好 details 嘅。嗱，我哋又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可以繼續了解下 Galen 有呢個構思啦。咁嚟緊其實係咪就係咁多咧？我知你有啲下2、3、4步嘅嘢諗咗喺度嘅，咁我哋都可以聽下。好似頭先美斯咁講，如果我都想喺我嘅生活揾翻一啲咁樣嘅 good moment 出嚟，點樣可以俾個空間自己？未必一定要完全做呢一樣嘢，因為呢個牽涉每個人唔同。我可能我興趣畫畫，唔係影相咧，咁有唔同嘅方向噶嘛。但係我都可以參考一下 Galen 佢嘅諗法，點樣幫自己開翻一個咁嘅園地都好。係啊，或者如果你中意跳舞嘅話，你就編隻舞俾自己跳，每日喺街嗰度。喂 OK 喎，但係你呢個諗法 OK 喎。係啊，我諗住介紹俾你啊。我哋咪後傾下，睇下點樣做出嚟。閱讀城市，陳美斯、黎嘉欣。關心城市，愛上藝術，陳美斯、黎嘉欣，閱讀城市。
繼續閱讀城市啦，今日咧我哋就介紹緊呢我哋嘅嘉賓啊 Galen 啦，係一位攝影師啦。其實佢已經開始唔係淨係攝影師啦，又係一個寫作人啦，一個網上專業嘅節目主持人。係啦，同埋連埋佢啲大計之後，唔知會唔會多咗好多個身份啊？係啊，但係我哋就講緊呢，佢真係好有心啦，開咗自己嘅專業咧 Amazing a Day 之後咧，就真係有好勤力 upload 同埋有好多諗法啦，都將會繼續做嘅。但係黎嘉欣，不如你分享下先啦。其實開一個自己嘅專業咧，要 keep 住咧有曝光率咧，即係唔好咁 commercial 啦，即係 keep 住有嘢去發生下，等啲朋友留意到你嘅動態，係咪都其實幾難嘅？好難，超難！我記得我喺度都講過，我嗰陣時咪即係雄心壯志開一個旅遊嘅專業嘅，因為我自己一嚟成日中意去旅行啦，二嚟我上年去咗一個大啲嘅啦，即係嗰啲叫人生10大必到咁樣嘅，我好似哇已經 fulfill 咗一樣啦，我覺得好開心，太震撼，一定要寫低咁樣。我去嗰個旅程，我好想將佢記低，同埋真係有啲嘢，我覺得睇完之後，融會貫通翻，譬如以前睇過嘅書啊，講歷史，因為嗰陣時我去咗睇瑪雅，睇馬丘比丘啊，即係好多都係啲古城嚟嘅，我真係好想寫嘅，真係好想寫㗎，但係你知好多嘢想，你去得咁大嘅旅行就梗係要做好多嘢啦，翻到嚟好多嘢都未做啦，跟住就好忙，所以而家咪攤凍晒咯。唉，我其實真係有啲 draft 已經喺個手機添，我有時都已經開個 note 出嚟 draft 寫緊㗎啦，係啊，但係硬係就係。冇時間又好，又想寫好啲啦，又想揾多啲資料咁樣個 sort of 啦，所有嘢結果咪就係咁樣攤咗喺度，所以我好佩服 Galen 咯。係咯 ，Galen 你諗住點樣逼自己㗎？你覺得譬如點樣幫阿 Phoenix 維係翻佢嘅遊記可以出現率高啲？我對阿 Phoenix 好有信心嘅，佢一定可以繼續落去。俾多幾句你，等你繼續寫先。係啦，冇錯。我自己俾自己嘅一個咧，就係我成日好中意咧，就 set 一個目標俾自己。我自己俾自己嘅，就我要幾時去做到啲咩嘢咧？我諗辦法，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幾時去做啲咩嘢咧？我發覺原來咧 Facebook 可以有呢啲咁嘅特性嘅，就係話因為佢有時間性啊嘛，佢有個日期打晒喺度嘅。咁即係話咧，如果我俾自己一個目標就係話，我要幾時去 upload 一次嘅資料上去嘅話咧，我可以俾到一個目標同埋好清晰嘅目標俾自己，咁等自己可以去做到嗰樣嘢。咁其實就即係其實亦都好大嘅決心去做啦，因為我都已經思考咗一段時間嘅啦嘛。咁其實嗰樣嘢我亦都覺得好正嘅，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好互動，好好玩嘅。咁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理由。係咁啊！而家暫時你就有兩個環節啦，一個咧就係photo storyboard 啊，就頭先講你喺日常生活影到嘅相，加啲字喺上面咁樣啦。另外就頭先嗰個 good moment 就係訪問人啦，嚟緊會唔會仲有即係3、4、5、6、7個專欄會出現嘅咧？我陸續希望有3、4、5、6、7㗎。如果以我一人之力，我睇下可以做得到幾多。咁但係我打算而家已經係做緊，但係我未曾即係發布出去嘅咧，就係一個連載嘅故事小説。哇！呢個我又係諗咗好耐，已經用咗你好多個鐘㗎咯，又要聽翻嗰啲訪問。都 OK 㗎，因為咧其實以前咧我輾轉咧都寫過下劇本嘅，好多年前喺粵語話劇社裏邊，咁都有一定嘅成績。咁我自己對寫古仔同埋寫小説啊、劇本呢啲咁嘅有戲劇性嘅古仔咧，其實好感興趣嘅。咁其實我平時咧搭車嘅時候咧，都會諗下少少橋段嘅。咁其實我將呢啲橋段再組合翻啫嘛。咁我就希望可以能夠即係正式咁去寫一個連載小説。咁連載小説有一個特性就係話咧，我要連載啊嘛。如果唔係，會有人話你㗎啦。係啊，幾時啊？有新㗎咁樣。我希望俾人話添啊！如果做得唔好，大家記住留言。係咁希望可以即係將佢能夠可以逐步實行。咁我唔知嗰個指境喺邊度㗎？咁我連載小説會連載幾耐咧？我都唔去，我都冇特別嘅方向嘅，冇特別諗定，冇特別嘅限制嘅。咁我俾自己盡情去寫。其實係咪有啲嘢開始咗就可以做到？因為嗱好多時候，譬如我哋講頭先嗰節講啊嘛，呢個都算係你一個叫做正式工作以外，因為你仲有繼續做緊攝影，有你嘅作品會出嚟緊，亦都會有唔同嘅展覽，好多添。係啦，咁所以喺呢樣嘢以外，再搞一件事嘅時候，好多人棘住喺嗰個位就係諗嚟諗去咯，即係我好想係啊，我都想生活有啲特別嘅嘢，或者除咗翻工會唔會做一啲同翻工嗰度 fulfill 唔到、滿足唔到我細個好想做嘅嘢咁啊？好多人會咁諗，但係唔係咁容易行到第一步。但係你係咪一開始咗，好似而家就砰咁就有好多嘢會出噶喎？其實我係越忙越 OK 嗰啲人嚟㗎。其實你咪嫌瞓覺時間太多，你瞓得多得滯。唔係佢樣精神過我哋兩個。可能我做嘢都幾快手嗰啲人嚟嘅。同埋我自己咧，我因為好得意嘅，我自己形容自己嘅工作咧，
我雖然都幾多嘢做，但係我好少會用個忙字去形容自己嘅。嗯我通常都話多啲嘢做喎，快手啲搞掂佢啦。即係我成日都係咁諗嘅啫。咁所以可能係咁嘅話咧，越多越要安排好，即係感覺比較舒服啲啊！覺得哇，得我多嘢做啫嘛，我諗辦法搞掂佢咪得咯咁樣。即係好似唔會話覺得好忙啊，覺得好似有啲嘢擲住自己咁咧。我會覺得就即係個動力比較高啲，所以我都同埋我做嘢都幾快手，咁就嗱咁搞掂晒佢咧，咁就可以安樂晒啦。哇！我就係成日都諗住咧，快啲做晒佢，可以安樂晒。咁嗰個過程又係好正。係咁安樂晒之後，就想逃離下呢個工作空間，所以就要做下其他嘢咁。都會㗎，其實都係創作人咧。其實咧，即係你就算食緊飯都諗緊點樣創作㗎，好得意㗎。咁啊係，橫掂都自動自覺有咁多靈感，不如要做出嚟啊嘛。係啊，我覺得係一個係即係其實 Facebook 咧，其實俾咗一個好好嘅一個空間俾我哋去玩嘅。又係喎，你諗翻如果以前當未有咁網絡發達，或者大家都可以咁容易喺街又上到網啊，一啲好簡便嘅器具已經做到呢樣嘢，啲電器仔啊咁樣。以前你可能真係要做呢一個嘅念頭咧，Galen就真係可能要揾間廠啦、印嘢啦，跟住就要搞一個雜誌寫出嚟啦，冇咁容易實行到。或者喺條街嗰度嗌咯，嗌我做緊啲咩嘢，跟住揸住我張相周圍行咯，或者做呢樣嘢咯，都幾 physical 嘅。係。咁而家都係幾方便嘅，真係真係幾得嘅呢個方法都。但係喺你個界別度，會唔會都好多朋友而家都開始有自己嘅專業咧？都嘗試喺唔同嘅角度，即係發展下自己中意嘅嘢咁樣。都會㗎，啲創意人咧，始終佢哋諗頭比較多啲嘅。咁佢除咗佢哋正常工作裏邊會發布佢哋嘅作品啦，或者近況之外咧，其實有啲佢哋嘅專業咧，佢哋自己都會 update 嘅。咁當然，攝影人嘅專業咁啊，最直接就擺攝影㗎啦嘛。相係啊。咁攝影人有個着數就可能係咁樣樣咯。咁我覺得就係攝影文字啊或者影片嚟講咧，其實喺網絡上邊咧已經好流行㗎啦，好容易做，亦都個速度亦都好理想㗎啦。咁其實而家咧，任何一個你肯去發布信息，或者想將你一啲好嘅嘢去同人分享，或者將一啲唔開心嘅嘢想同人分擔嘅話咧，都可以藉住呢啲途徑。咁其實係即係冇得頂㗎啦，而家。咁啊，多謝晒 Galen 啦，帶俾我哋咧。其實我覺得今晚介紹呢個專業咧，非常之誠意推薦大家就去 at 下佢，因為喺個 Facebook 裏面真係好似頭先咁講噶嘛，好講你附近身邊嘅朋友圈係啲咩人咁樣。除咗成日聽一啲可能工作上嘅怨氣啊，或者一啲對於生活嘅不滿啊，所有嘢之外，我覺得另外一個方向，欣賞下原來有啲好嘅嘢，或者有啲人講緊一啲特別嘅古仔俾你聽，又唔需要限時限刻喎，因為佢哋一篇好長嘅文，Galen啲文其實我有時 save 起係夜晚先至，即係 like 完你可以抄得翻㗎嘛，跟住咪夜晚先花時間去睇咁樣，又可以就翻自己時間，係咯，幾好。同埋因為 Facebook 變態雜亂啦，同埋好多時一個新聞咧係會個個都係講，個個都 share，咁可能冇其他嘢可以睇啦。譬如近排嘅新聞就同一段不停咁出現啊，或者之前黎明咪好紅嘅突然之間，咁但係你想唔知都唔得㗎啦，就算你冇興趣你都要知，都會知咯，係啦，咁所以有陣時可以離開下，有第啲靚嘢睇下，或者睇下 Galen 咁有心機嘅作品都係唔錯㗎。咁啊，多謝晒 Galen 嘅分享先啦，好，多謝你，唔該晒。轉頭翻嚟有其他人同我哋分享一個未完的話題。係啊，上個星期我哋講呢一個美國漫畫咧，就講起最近呢套美國隊長3啊入邊嘅劇情咧，咁啊我哋嘅嘉賓黃長咧就話唔想咁早劇透喎，咁佢有啲不滿嘅，留翻今個星期特登同我哋講多一節。我覺得似嗰啲戲院睇完臨尾上晒 roller 之後，咪有個彩蛋嘅，我哋成日講臨尾仲有一段嘅，陣間翻嚟聽埋黃長講啦。好。